午餐食乜嘢？冬菇肉絲炒銀針粉。冬菇切片，豬肉切絲，然後按照熒光幕嘅調味料醃佢半個鐘。炒熟醃好嘅豬肉，爆一爆啲冬菇，然後落銀針粉炒2至3分鐘，落少少鹽調味，響鑊邊淋入1湯匙嘅生抽兜勻，加返我哋炒熟嘅肉絲啦、蔥同埋紅辣椒兜勻就可以上碟。呢個懷舊嘅冬菇肉絲炒銀針粉係咪好易做呢？記得訂閱我啊！逢星期3新片上架，下個禮拜3見。